大家好啊，我係 Tiffany， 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甜品，叫做堅果奶奶凍。先睇睇今日材料份量先啦。首先就加入忌廉，我哋煮一煮佢。煮到啲忌廉起泡就可以啦，然後加入砂糖，用打蛋器將佢攪勻佢，然後加入魚膠粉，再用打蛋器將佢攪勻，搞到佢完全混合之後就可以熄火。今日呢就會用到 Hooray 嘅植物奶嚟做奶凍啦，佢有榛子味、杏仁味，仲有呢個杏仁黑芝麻味。我今日呢就會揀杏仁味嚟做呢個奶凍。咁首先就將啲植物奶呢就倒入個碗度，然後就將頭先煮好嘅忌廉倒落植物奶裏面，然後用打蛋器將佢攪勻佢，跟住就預備一個量杯同埋一個格西，將頭先混合好嘅植物奶過一過格西。跟住就預備一個模具，模具嘅形狀就按個人喜好啦。咁今次呢，我就用咗兔仔嘅模具嚟做呢個奶凍。跟住就可以將頭先已經過格西嘅植物奶倒落個模具裏面，倒到佢10成滿就可以啦。然後就放入雪櫃雪至少2個鐘。堅果奶奶凍已經雪咗2個鐘啦，咁我哋而家將佢脫模。大家睇下佢幾 Q 彈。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關於 Hooray 植物奶嘅資料嘅話呢，就可以睇返我哋呢條片下邊嘅資訊啦，就可以見得到噶啦。咁今日呢，我就試咗呢個杏仁味做呢個奶凍啦，味道都唔錯嘅。大家可以試埋佢個榛子味同埋杏仁黑芝麻味。你哋試完之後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個味道好唔好啦。中意杏仁味嘅你一定要試，2個字好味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堅果奶奶凍就已經做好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下次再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